好，咁好簡單地教下點樣就加嗰一張相落一個 page 度嘅。咁首先咧喺 media 嗰度撳一下啦，就 add 張相咧落你個 server 度。咁咧就去 image 呢度咧，之後撳 import。咁呢度咧就可以 drag and drop 嘅。剛剛咧我就 add 咗啲嘢落去啦，咁就求其我就 add 張相落去啦，有一隻狗相，咁咧我就 drag and drop 落去，之後咧就 close 咗佢。咁等一陣，咁新相就出咗嚟啦。呢張咧啱啱 add 落去嘅，咁就 delete 咗佢就 OK 啦。咁然後咧就去翻你想 add 上嗰個 page 嗰度，就撳 content 開出嚟。咁見到有好多唔同嘅 page 啦，有呢啲狗狗嘅 profile 啊嗰啲咁樣。咁我求其揾 idea。呢個 page， 咁你可以即係揾唔到咧，可以去後邊嗰度揾嘅。咁開咗個 page 啦，之後咧就有好多嘢啦。咁可能我喺後邊最下邊嗰一行想加嘢嘅，咁然後咧就edit content edit HTML content 呢度撳一下，咁有個 dialog 走出嚟，要等一陣，然後咧我想喺最後加嘅，咁就呢度咧 insert image， 咁就會問你個 source 嘅。先啦，撳錯掣，唔好意思。翻轉頭，再嚟過，就 insert media。咁咧就啱啱嗰張相咧就會彈出嚟啦。然後咧去到碌到最下面就撳 select，咁就會加咗啦。咁之後撳 save 就出翻去。咁咧就完成咗。咁然後咧撳 publish now。就會出咗街㗎啦。咁然後咧，我就再開多一個 page 出嚟，就睇翻個 front end 嗰度點樣樣啦。idea 就係第一版嘅。好啦，見唔到呢度多咗張相，就係咁樣樣啦。咁我而家再嗱翻轉頭就鏟翻去啦，俾你睇多一次點樣樣做。首先咧撳一下。撳 edit HTML properties， 唔係講錯呢個 edit HTML content 呢個，咁咧就 delete 咗佢，今次就錯咗。咁喺呢度個 cursor 就喺度，咁就撳 delete， 就鏟晒頭先啲嘢啦。然後撳 save， 之後就再撳 publish now。完成，咁咧後邊嗰度就會冇咗啦。好，今日所教嘅係咁多，多謝你收睇。